個爸爸係約蘭個爸爸洪金寶，誒，大家都知一個大哥係我爸爸，所以你唔可以亂咁話冇約蘭爹哋唔好嗰得罪我爸爸，係啊，唔好亂講嘅。係好，想問下 Mandy 啊，你知道平時打籃球好勁啊嘛？咁如果訓練嗰時候開槍都好勁啊！訓練嗰時有冇啲開槍勁啲啊？轉身射個3分。係咯，三分三槍咁咯，轉身會唔會勁啲啊？唔係佢問你。我哋何志係要點聲講嘅。開槍都勁啲，啲。冇，咁係冇，咁係因為咧揸槍咧，我試過啦，有一場要開槍咁真槍，咁跟住一粒槍彈啦，跟住我拉唔到嗰個雞嘅，即係因為嗰個雞其實係觀眾笑得好大聲。諗緊咩？我想聽喎。你諗緊嗰個係咩雞啊？我頭問你啊，唔緊要，轉頭翻返嚟。跟住拉唔到，跟住我就好慌啦。咁因為咧，因為我喺呢部戲入邊算係比較年輕嘅演員啦，咁所以咧要成日同啲比較大卡士嘅演員製作咧，就有啲壓力咁樣啦。即係呢個心理關係。我有冇俾壓力你啊？冇。呢個冇即係有。冇我頭嚟㗎嘛，係咪好照顧我啊？我頭真係。咁所以但係楊碧儀咧，其實又係一個比我年紀大好多啦，即係佢應該我諗 around 28、30咁樣。咁所以係大好多。咁但係喺我身邊嘅演員嚟朱鑑賢啊、個阿 D 啊嗰啲咧，咁都係比我年紀大嘅。跟住佢哋咧。我就要有一個好沉穩啊，好守規矩，有個氣場喺度。咁有陣時阿頭唔喺度咧，我又要管住佢哋喎，即係個劇情上係咁。咁所以咧，要點樣去攞實嗰一個沉穩去處理所有嘢，然後唔慌，然後有嗰個氣勢去壓住佢哋咧。我諗係我無論係心態上定係我做 reference 去睇翻一啲以前嘅舊戲，一啲比較高級嘅警察會做啲乜嘢嘅功課嘅時候咧，都係向住呢個方向去攞咁樣咯。咁但係我阿頭真係好好嘅，佢真係冇俾我壓力我，最後補翻。係啦 ，by the way， 我大佢一個生肖啊。我龍年，佢都係龍年，係啊。絕對係可以係我叔叔㗎，可以㗎。妹妹，影張相。馬地先，我想問阿 D 同我哋，你今次可以加入呢個寒戰宇宙呢個 IP，你有啲咩諗法啊？我嗰時係懷疑自己有冇聽錯咯，即係我記得公司第一時間同我講嘅，佢話寒戰係咪即係嗰個寒戰啊？跟住佢哋話係啊咁樣樣，咁係非常興奮咯。同埋我記得，因為我哋簽咗保密協議，唔可以話俾人知我哋有拍噶嘛。咁其實早2個禮拜我先問我屋企人，喂，睇唔睇首映啊？寒戰首映，跟住佢哋好似冇乜點報名，我喺個 family WhatsApp group 嗰度，跟住我喂嗰度吹我要留飛啊，你哋睇唔睇啊？跟住我哥先問有嚟㗎，係啊，你睇唔睇啊？跟住就終於就報咗名咯，係。好好喎，呢個演員個保密協議做得好足啊！大家俾啲掌聲，都做得好好。好啦，我哋最尾就送禮物嘅環節啦，因為我哋帶咗啲禮物送俾大家嘅，就係有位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啦。不如都係我問問題，因為我哋把握時間，我問啲好簡單嘅問題，你哋睇完戲一定識得答嘅。答快舉手，抽中你就可以得到呢個禮物啦。好，第一個問題同 MV 有關嘅，請問飾演李文斌嘅男演員係叫咩名咧？哇！唔係，我哋數1、2、3先，我哋數1、2、3先。你要英文名？英文名串法。佢哋唔識咩？點會唔識？呢邊。嗱，我哋中文名先，中文名啊，有兩位嘅，有2位演員都飾演李文斌嘅，係2位男演員飾演李文斌。好，嚟1、2、3，全部都知嘅，所以係阿 MB 有冇見到邊個啊？見到係白色衫呢位哥哥。係邊個咪？我俾個咪。係。係添未好啊？OK，添仲有另一個你都係可以用疊字稱呼嘅，佢飾演寒戰1、2嘅李文斌係輝輝。咁所以我哋係添與輝輝。我哋嘅張。你叫做咩名啊？
我叫做我叫陳一。多謝你，陳陳。多謝呢位陳陳啊！好啦，咁仲有就係我想問阮先生，第二題，阮先生嗰個字頭啊，叫咩名咧？嚟嗱，三個字係嗱，阮先生堅持係要2粒字先啱啊！頭先李文斌講嗰個3粒字嗰個唔啱嘅。好，嚟1、2、3，邊位啊？邊位知道啊？邊位知道？阮先生，邊位見到？我頭先真係見唔到。我哋再嚟一次阮先生喎。好，嚟1、2、3。喂，好，呢位係啦，有好多人指住佢個頭。係你啦，叫咩？老遠，老遠3個字叫咩？ 3個字係咩？老黎遠3個字係咩？咩啊？老黎遠，老黎遠啊！好慘，老遠 M V 就係，哎呀，係啊，老遠失晒氣勢啊！今日，好，最後一題啦。我哋套戲嘅英文名叫乜嘢？好嗱，放低手先。第一題啊，第一題好唔好啊？嚟1、2、3。戴眼鏡嗰位女士。係啊係啊。係啦，thank you，多謝。好，交埋俾女士。好，thank you。多謝晒，我哋最尾同謙一齊同埋幾位一齊影張相啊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同埋陳陳一齊。係啊，陳陳。係啊。陳陳你答滿頭大汗喎。陳陳好緊張啊，陳陳。謙妮妮，圈雨雨，我哋埋位啦。係啊，好。點解俾疊字？我哋點樣企？都係頭先咁啦，頭先咁啦。哦，打斜咁樣。係啦。咁咯。係啊。